人哋話澳門有能力，有人做得到呢啲咁嘅作品出嚟，正常就冇乜可能。媽閣廟大火，殿內神像需要修復。喺澳門可以肩負起寺廟文物修復嘅人少於10個，鄭師傅係其中一個。因為我當初落喺澳門嘅時候嗰陣係79年，咁啊喺一個熟人即係介紹之下，咁啊入咗嗰個雕刻嘅行業。啊，其實做雕刻咧喺澳門街咧就以前就係好繁盛嘅，一直抱住嘅心態就係做自己喜歡做嘅嘢。我由細個入行嘅時候，啲寺廟嗰啲嘅大德啊、主持啊，個個都對我好好，啊，所以我亦都做得好開心，咁啊一直做到而家都係嗰個行。咁我又從嚟唔敢話自己係個藝術家喎。啊，你話我唔等錢開飯嘅時候，我中意做一樣嘢唔講錢嘅，我就認為我嗰件肯定係藝術品。但係我而家為咗錢而做一樣嘢俾你咧，我只能夠話我係個手作仔。啊，其實功夫咧，手作嘅嘢咧就工當藝術嘅啫。咁仲有一樣係你肯唔肯俾心機落去。嗱，我亦都唔攬做。最近咁啊，媽閣廟嗰度年初幾燒咗。咁佢走兩日都叫我去睇過嚟睇，有問我意見有冇可能將啲神像修復翻嘅。咁我基本上睇過，覺得要修復都唔係唔得嘅。咁啊，或者需要啲時間啊，慢慢等翻好幾都可以。我哋呢個行業亦都好需要有人入行，我就想教翻2個人出嚟。嗰陣我收一個人咧，咁啊我叫佢你有興趣學乜嘢嘅，我就教你邊樣。我唔做嘅時候，我輔助你去發展搞嗰個行業。佢話我見到你做得咁辛苦，揾錢亦唔係多，啊！咁你俾我都唔會做。佢係廣榮造像雕刻木器嘅老闆。